Hello，大家好，我係花火啦。咁今日呢條片個擺位又有啲特別嘅，咁你見到其實就係上次一條片就講過嗰個 New Wave 嘅嗰4部機啦，咁其實而家全部都拆晒出嚟玩緊嘅，咁就係當少少一啲嘅少少嘅額外補充資料啦。咁其實因為有啲人都喺度問緊少少問題嘅，咁都同大家講翻先。第一就係、佢開機嘅時候係咪有啲唔同咗？我會講係嘅。咁先攞翻部 New Wave 嘅嗰個Version A 出嚟先啦，即係其阿古水呢只啦。咁呢只咧佢嗰個開機嘅畫面咧，其實就係同以前舊版嘅係美版啊，係依個講明係美版嘅，有啲係一樣嘅。咁我打開嚟睇睇啦。好。嗱，你見到佢其實就寫住 Digimon 20週年咁樣樣啦。咁呢個係美版佢嗰個設計啦，因為其實我自己嗰部呢一部其實都係用緊呢個美版嘅機嚟嘅，所以變咗就係會咁樣樣啦。咁而家嗰個係啦，咁呢部啦，咁就係新嘅嗰個C 版啦。咁其實佢咧就會唔同咗嘅，係啊，我打開嚟睇下先。好，就係咁樣樣啦。咁佢嗰個冇錯啦，佢嗰個即係其實兩部機嘅嗰個開機畫面係有唔同嘅，但係我會覺得其實你如果係當嗰個玩嘅內容其實係接近一樣嘅情況之下啦，咁其實就基本上就可以忽略不計咗呢一樣嘢嘅。但係咧有另一樣嘢就可能就係、如果平時中意開機玩即係開聲玩嘅人咧，就會比較上在意一樣嘢就係、其實咧，而家新嘅嗰個 C 同 D 咧，佢嗰個發聲片咧，我會覺得佢其實係做得差咗嘅。咁變咗佢嗰個聲比較上細咗啦，同尖咗，即係我自己嘅理解就會咁樣啦。但係因為如果你平時翻工就唔係太適合去開咗個聲去玩嘅時候，通常你都會一個 A+C 就將個聲瞄咗嘅。咁呢一個位我就會覺得其實就分別唔大，因為我自己其實我係一翻工就會瞄聲嘅，咁變咗就係、都係自己數住1個鐘頭過去望下1-2次咁樣樣，其實基本上都好夠噶啦，係咯，所以變咗其實呢個係有網友都喺度講過嘅一樣嘢，咁都同大家講翻聲先。咁其實因為其實就係而家嗱，我攞翻我舊嘅嗰部啦，係啦，呢部就係 Which 呢度嚟嘅，係啦。可以聽一聽下，咁佢個聲係雖然我會咁樣講啦，部嘢係真係有好耐歷史嘅，20週年嘅機，但係而家先至係啦，呢個就相對近翻啲嗰個聲咁樣樣啦，係啦，所以變咗其實就係佢嗰個發聲嗰塊片呢個成日攞翻啦，即係呢度呢粒佢其實係應該有少少要轉咗牌子或者轉咗型號咁樣啦，所以我會咁樣諗啦，但係我又唔係好想爆開啲殼，所以就係咁樣大家如果理解就 O K 嘅啦，係啦。咁另外咧，其實就係講關於養蛋嘅情況嘅。首先第一件事，其實養蛋嘅所有資訊其實網上其實已經有好多資料嘅，咁我就其實本身唔係好想講太多特別嘢嘅。咁總之你要記住一樣嘢，佢除咗一開始 version 1到5嘅嗰5粒蛋之外，其實有幾粒特別蛋啦。要解嗰啲特別蛋咧，其實有幾樣嘢做。第一就係、你要打好多場啦，其實基本上打100場應該都夠。咁其實你平時出去同人玩或者係自己去打佢 training 入邊嘅嗰啲 single 或者 tag team 都 OK 嘅啦，呢一個部分。咁第二個部分，你要養到25隻先至可以解鎖到兩隻蛋，一隻係要養咗五種嘅Digimon，咁就 OK 嘅。另一種要養25種，咁所以就係變咗你就要去自己留意翻啦。跟住到最後兩個啦，一個就係多魯獸嘅，即係阿爾法嗰粒蛋啦，另一個就係嗰個即係每一部機嘅獨特嘅嗰粒蛋。咁阿爾法嗰粒蛋就相對容易解決嘅，咁其實就係、我攞翻依部好啲啦。嗱，依部咧其實係啦，我轉過嚟先，佢係未有多魯嗰蛋嘅。你見到其實都係5個啦，要解鎖嘅方法其實好簡單嘅啫。
你只要同一部係啦，係喎，依部未得。咁講啦，其實就係只要你同一個係可以攞翻依部都得嘅，係啦，轉翻過嚟先。因為其實個條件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就係你攞一隻怪，即係依個 C 同 D 啊，攞個 A、B 嘅去同佢打，咁基本上就解決啦。好，做一次俾大家睇啦 ，battle 啦，20週年，兩邊都一樣嘅，係啦，battle 啦，Digimon啦，跟住 single 啦，咁記住一樣嘢啦，咁有時候咧，新版咧佢係用 Digimon，但係舊少少咧佢會用嗰個20TH 嘅，咁其實都係指一樣嘢。咁如果你唔係用，即係應該咁講，你要打其他機咧，你就係要揀 others 咯。係啦，好嗱，呢個輸咗啦，但係贏輸唔係一個重點咧，重點嚟嘅。係啊，咁而家就翻過去粒蛋嗰度啦，你會見到呢粒蛋出嚟啦。咁呢個就係講緊嗰個多魯獸嘅嗰個解法啦。而跟住另一樣最緊要就係嗰個自己專用蛋，即係 C 同 D 就係阿波羅同 Luna 啦。咁呢度咧就要有樣嘢要講嘅，就係首先大家要注意翻自己部機，係啦，等先我搞錯咗，即係其實一開始開呢部機嘅時候咧會叫你校名噶嘛，係啦，咁。要記住一樣嘢就係如果你有多過一部機嘅話啦，你想好似我咁一口氣全部解鎖晒，咁你就需要做一樣嘢就係唔好將所有機嘅名改成一模一樣。佢嘅條件係5部機，五部唔同嘅機啦。咁唔同嘅機嘅條件係乜嘢咧？我初初以為係唔同嘅嗰個底板，因為其實正常嚟講，每個底板都有佢自己嘅嗰個編號嘅出廠編號噶嘛。唔係嘅，佢係要用嗰個名。所以變咗就係你要喺你嘅改嘅嗰啲名入邊啦，係啦，我開翻出嚟先，係啦。假設我依部，我仲爭依部嘅啫，其實就係好，成日都教錯依個方向，好依度，咁你就要搞翻一啲名係冇咁容易撞名嘅嘢，即係假設我個名係 Alan 啦，咁如果你去同出邊嘅人連機，如果佢又係好死唔死改咗 Alan 呢個名。咁你咪出事咯，咁就佢唔會計多一步嘅，其實就會係咁變咗就係你要留意翻啦。第一就係你個名唔好改得太奇怪啦。第二件事就係你要睇一睇人哋嗰個名係改成點樣先，因為好多人咧一開始對冇留意到個名咧，跟住就4條 A 或者4條 B 呢啲咁樣嘅嘢會走出嚟嘅。咁如果成日遇到呢啲咧，基本上佢唔會卡你一次嘅，所以呢個位置大家要小心啦。咁呢個其實就係講緊呢部機嗰個獨特蛋嘅解法。你如果唔想嘥時間，咁就揾5部唔同名嘅機。你時間 OK 嘅，咁你其實2部機都得。咁就係一部就係你想玩嘅嗰部啦，另一部就係愛嚟做解鎖嗰個。咁就係改一次名，跟住進到成長期，然之後同佢去對打一次，跟住 reset 嗰部機，跟住再養多次成長期。咁每一次成長期你大概需要用7個鐘頭時間啦。咁你要做5次，係啦。咁一定要跨幾日嘅時間嘅。咁你如果覺得呢個方法啱你啲嘅，咁就可以用呢部咯。即係其實你就只需要2部機就可以解決到。同埋第2部機你預咗冇辦法去做到嗰個特殊蛋嘅嗰個功能咁樣啦，呢個要注意翻。咁但係如果你想2部機都要嘅，咁你就需要揾朋友幫手啦。係啦，就係咁嘅。但係如果揾朋友，我又覺得而家呢個環境應該容易去上網揾到啲資訊去幫你去解決呢個問題嘅。咁就呢個位置我就唔再多講啦。咁大家喺度揾到資源嘅，咁就可以去處理咗佢都 OK 嘅。咁之後可能就拍一條片就係關於嗰個特殊或者係玩法嗰度，我自己有啲咩心得體會咁樣啦。咁今次呢條片就唔想話阻大家太多時間嘅。咁最後咧，如果方便嘅都可以俾個 like 啦、share 同埋俾少 comment 俾我睇下有啲咩可以改善到啦，或者係想我講啲咩內容都 OK 嘅。因為我而家近排比較上中意就係呢啲咁樣嘅
Virtual Pad 呢一樣嘢啦，係啦，我應該咁講好啲，因為其實除咗啲絕望之外，我自己 Tamagotchi 或者係嚟緊新嘅即係新嘅嗰部，其實我未買啦，但係應該都會買嘅啦。但係嗰部其實有啲搞笑嘅，咁買到手就可以同大家講下呢部嘢咩嚟嘅啦。好，係咁先啦，我係花火，下次見啦，拜拜。